年10大勁歌金曲頒獎典禮嘅第一屆咧，已經羅文嘅激光中入選㗎啦。係，其實羅文咧攞到呢個獎咧，可以講係實至名歸，佢屹立歌壇25年，恭喜羅文，恭喜晒 Roman， 恭喜 Roman。好，何生，多謝多謝。總結一下你25年嚟嘅心得咧 ，Roman。今晚無線電視台頒俾我呢個獎咧，可以講係我嘅演唱生涯裏面一個好重要同埋好有紀念性嘅獎品嚟嘅。咁喺度要我好多謝無線電視台同埋所有咁多年嚟同我一齊成長同埋支持我嘅朋友喺度，再次多謝你哋。咁喺25年咧，喺我可以講係對香港嘅樂壇咧係作咗好多嘅努力，同埋咧我睇住香港嘅樂壇同我一齊成長嘅。咁亦都睇住香港嘅唱片業咧係不斷咁進步同埋蓬勃。咁但係我最近睇見一個消息就係話咧，香港政府有意咧放寬香港嘅唱片水貨進口嘅限制。咁我覺得呢樣係會打擊到我哋香港唱片業，同埋好直接咁影響到我哋香港歌星本身嘅。我希望大家能夠正視呢個問題，使香港嘅唱片業更加蓬勃。好多謝 Roman 對我哋多謝晒 Roman。我哋好想聽下你咁多首好歌入邊嘅其中一首，你覺得邊首最可以表達？如果係能夠代表咗香港人嘅心聲嘅，就係呢首《獅子山下》嘅啦。請你去預備一下好唔好啊 ，Roman？ 好，唔該 Roman， 亦都係唔該晒何定君先生，唔該晒何生。好啦，大家可以欣賞一下我哋羅文嘅《獅子山下》。人生縱有歡喜，難免亦常有淚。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總算是歡笑多於唏噓。人生不免崎嶇，難以絕無掛慮，既是同舟在獅子山下且共濟，拋棄區分求共對，放開彼此心中矛盾，理想一起去追。世相隨，無畏更無懼，同處海角天邊，攜手踏平崎嶇，我哋大家